我哋又嚟到呢個第二個主題區域，就叫做 Discovery Reef。OK， 咁嗱呢度咧就係一個水底嘅設計，係類似呢個 Finding Nemo，所以有呢個 Nemo 喺呢度。咁呢度咧主要就有呢間 shop 賣啲嘢同其他嗰啲 shop 唔同嘅。咁入去啦。咁呢度有啲內裝就講翻呢度啦。最緊要呢度就有兩間餐廳嘅 Ohana Grill， 就係漢堡包熱狗，成日都開嘅。另外呢間咧就係 Cosmic Bar 咧，就係食嗰啲中東印度卡巴啊，同埋嗰個叫Shawarma。咁呢個廣場就大家攞完啲嘢食可以出嚟食啦，可以喺度超下啦。最緊要係嗰間頭先未介紹啊，就係奈雪的茶嗰度都有嘅。咁可以買杯奈雪的茶啦，當然呢度係貴1倍啦，比香港嘅價錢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嚟呢邊。我哋嚟到呢邊咧，就係呢間叫 Hotdog 嘅巴嚟嘅。咁呢間喺我食嘢嗰條片有詳細介紹啦，就係 Mai and Suri 嘅日本餐廳。咁呢邊咧就係意大利嘅 cafe， 就可以叫啲披薩同埋啲餅啊食晏嘅，當然都要收費嘅。嘅意大利餐廳係收費嘅，同埋最重要係18歲以上先嚟得嘅。我哋最後嚟到 Wayfinder Bay， 呢度咧就係又係巴啦。Hi。咁嚟到船尾嘅位置，呢度就係一個兒童水池啊！大家中意可以游下水，兒童水池。而家啱啱休息冇人遊，咁呢度就曬太陽啦，呢度係船尾嘅位置啦。好，咁咁我就介紹完呢個區域啦。船長好似就係隨時有杯嘢飲，跟住我哋飲完咧，隨時就擺低喺度就得㗎啦喎，自然就有人收㗎啦。而家就嚟到呢個 Disney Imagination Garden， 咁咧，而家啲人就喺度霸緊位，準備睇一陣嘅 Marvel show 啦。我哋琴日睇咗，咁呢個就係嗰個 Tony Stark 嘅食嘅嗰個叫展品啊。咁一陣咧，我哋呢度聽日就會有，一陣就會有呢個喺 Spiderman 喺嗰度飛落嚟㗎啦。咁而家呢個真係一個最大嘅，都係方便啲人喺度。咁呢度有兩間餐廳啦，咁食嗰條片都講過食咩。咁呢個位置中間就喺坐喺度睇久唔久會有啲 show 啦。咁呢度就係中間嗰啲房嘅位置，中餐、印度餐嘅餐廳。好，咁我哋繼續行上去，上一半層係另外一個區域。有呢個 Mickey Magician 啦，咁成日都會有人喺度影相嘅。同埋呢個城堡嘅雕塑。咁呢邊就少啲人坐嘅，有個巴位。有啲公仔賣，咁就呢個就係 Imagination Garden 區域啦。咁繼續嚟到另一個主題區域，就係 Toy Story 嘅區域，就係其實係一個兒童玩水區啦。咁有呢個就係俾4歲以下玩嘅呢度。咁過嚟呢邊啦，呢邊咧有少少抱葉哥，同埋有啲小型滑水梯啦，同埋有啲一般酒店都有嘅玩水嘅小朋友玩水嘅設備啦，即係淋啲水落嚟咁樣，咁就唔係好大嘅啫。咁最後就有呢兩個滑水梯啦，呢兩條中型啦，算係郵輪嚟講嘅中型滑水梯，中小型其實都係算係，即係以現今嘅郵輪，如果20萬噸級嚟講咧，呢兩條滑水梯係算係細嘅。暫時又唔離開，都幾多人睇嘅。咁最後就中停啦。其實呢隻船頂層好多位係因為有留咗呢個中空咧，其實都係唔算話多咗好多
喺頂 deck 嘅位，咁而家可以落水啦。呢度就係一個小型嘅游水池，20米到啦。哇！呢啲趕住衝落水啊，同埋闖住玩隻孤池，總共有4個隻孤池，同埋有呢個水池，勉強游到下啦。即係以呢個20噸級嘅遊輪嚟講，都係普通嘅水池大細。咁呢個就介紹晒呢個區域啦。一提呢個都係 Toy Story 嘅 Pizza Planet， 即係講咗好多次啦，永遠都好多人排隊嘅呢度。係啊，而家6點完咗啦，但係仲未攞晒，因為佢產能係遠遠唔夠速度。咁啊，佢呢個可能需要改善。連我個 Toy Story Place 個字喺呢度㗎 ，Toy Story Place 喺呢邊啦。咁我哋嚟到 Marvel Landing， 主要就係由呢個過山車組成。呢個過山車係就永遠係排唔到嘅，因為個 quota 好少，咁啊得好似話都每日500個，咁啊定每日250個，咁就每日500人，兩日1000人，但係成隻船6000人，咁啊叫做有少少高低嗱，又玩緊啦而家，我哋睇睇先，速度感又唔係好快㗎啦，咁衝上去又呢度落翻嚟，啲頭髮都係好固定嘅，我哋而家呢個小朋友有啲驚，其實都過到嗰邊有翻正常好㗎啦，呢度又。都好密嘅，其實出得。咁我哋一路過去再睇埋，睇到原來每一個玩係玩2轉嘅，費事你排咁耐玩得一轉，佢又俾你玩2轉。咁因為條 track 都係好短，咁跟住就呢個 Quantum Racer 就俾小朋友玩啦。應該都係自己揸嘅，但係就咁樣氹圈揸，應該比 NCL 嗰啲高卡就相對嚟講都係俾 BB 級。跟住最後就呢邊呢個。我哋第一日就玩咗啦，咁啊係一個氹船，好似話有得自己控制高度，但係其實都唔係好覺。咁啊1分鐘就會玩完。咁呢個就係所謂 Marvel Landing 區域，係有3個遊樂設施。但係唯一係呢個過山車，好多人排隊啦。其他都係適合 BB 級。呢個就係 Galaxy Speed， 有 Linear Motor Launch， 咁係啲下會有啲快感咯。Linear Motor 我諗都有50嘅可以加速度，係啦，加速度60都有嘅啲下就。Marvel 咧，我哋嚟到San Francisco Street啊！呢個主題區域咧就係將三藩市同埋東京結合，所以咧啲地名都有啲人。呢度就係呢個裝飾檔嘅一個 newsstand， 係冇嘢嘅假嘅。呢邊咧就係一啲家庭4個人玩嘅睇金遊戲，哇排晒大隊啊！咁跟住我哋繼續睇呢邊。呢邊有另外一啲舊嘅街機 game 啦，呢啲都係算係都係有啲劈蔗啊嗰啲，咁啊都好多人玩㗎。我哋繼續嚟呢邊啦。就係晏晝影相，而家冇得影啦。呢度都係買啲啤酒啊 popcorn 㗎。點解有 popcorn 呢？就係前日。咁呢度有啲巴士站同埋 cable car 嘅模型係俾人玩嘅，間冇乜人行嘅鋪啊，所以真係唔使介紹啦。咁我哋最後介紹埋呢度有4間戲院，每間係有100個位嘅。咁而家就做緊 Kupa、Big Hero 6同 Zootopia 之類。最後有呢個 Times Square 啦。咁呢個 Times Square 咧，就有幾條電梯啦，咁啊最主要嘅部分咧就係中間呢度有一個中庭係有音樂嘅表演嘅，而家夜晚都有啦。咁跟住嗰邊就係 guest service 啦，呢度有個 bar 啦，嗰邊就係呢個 Enchanted Summer 嘅餐廳。上埋上層嘅 Times Square 咧就仲有幾間鋪頭嘅啫 ，BWG 飲茶啦。咁呢邊咧就係賣鑽石同埋鐘錶嘅。咁呢度就係呢個 Times Square 嘅位置啦。